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哋如果啊嗰隻西仔呢變成咗臭乜嘢西嘅，有冇人係咁樣嘅一陣好大陣嘅味道嘅？如果有人係咁樣嘅話呢，你可以用下我呢個雪連貼㗎。我呢個雪連貼啊，我等下先連你好唔好啊？呢個匿名連咪嘅姐姐，我等10分鐘連你可唔可以？連15分鐘左右連你，等我賣個廣告先好唔好？呢個匿名連咪嘅，你約咗我嘅，你問咗我啲私人嘢嘅，好唔好？唔好意思啊。嚟我呢個雪連貼呢個好好用嘅，阿梁仔你幫我睇下呢，佢有冇優惠先啊？梁仔啊。佢而家佢雙子咧，佢都會有優惠嘅。佢而且同埋咧問咗佢啦，佢嗰度咧已經係有嗰個有50份嘅嗰個益生菌嘅洗衣液嘅洗精華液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？咁之前咧佢變咗嗰個抹西嗰架紙巾嘅，但係而家咧之前係濕廁紙，之前係之前係濕廁紙，咁你而家99蚊8咧幾多盒啊？佢到手嘅話有7盒嘅，而且同埋咧佢再俾多一片你，俾多一片你嘅話咧，到手有。佢俾一片你試用，你覺得好用嘅？斜到嗰隻西仔咧香啪啪嘅，斜到個西仔嗰啲咧，嗰啲西水咧由坑咧變成香嘅，你可以用一段時間，你信我啊姐姐，呢個成身腳毛嘅姐姐你一定要試下嚇，佢對你咧真係好嘅，真係阿哩吉蒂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佢而家得30份嘅啫，因為我準備上新品啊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啱先個姐姐啊，記得叫佢將個黑森林掹開佢先至再用，跟住可以好啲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話佢呢個嘅話，你平時用嘅時候咧，用4到6個鐘就夠㗎啦。你唔係成日貼住緊嘅。你啱用嘅時候咧，如果佢有嗰啲液體啊、嗰啲黃色啊乜嘢嗰啲咧，係正常㗎。佢黃色係正常㗎，因為咧你隻西仔發炎啊，發炎之後咧，我咁樣㗎嘛，你咪咧用呢邊嘢啊，呢邊嚇，你咪呢邊咧撕到啲西毛都撕晒出嚟啊！呢度係貼住個底㗎，呢度係貼底㗎。我一開始我就唔識咧黐住我自己一啲毛咧，黐到我曲街敗項啊！其實唔係㗎，係咁樣啊。呢度係咁樣嘅，你將呢度個貼上邊係棉嘅，就斜住隻西仔之後咧，咁咧斜下咁樣咧，佢就會發熱啦。發熱之後咧，佢就會慢慢地咧就將嗰啲藥啊，咁就升上個窿仔嗰度。個窿仔咧就要轉下咧，將嗰啲氣毛啊，然之後咧一啜啊，咁我哋有收縮力，今日一啜吸晒落去，之後咧吸一柒啊！啊？我個女咳啊！你走過嗰邊，你走過嗰邊。咁啊吸晒落去之後咧，然之後咧嗰啲痕啊、癢啊、臭啊、冤啊嗰啲咧，然之後咧就會導死晒佢，然之後咧咁樣咧就會黐咗落去隻西仔嗰度，咁啊流翻落去呢度，你明唔明啊？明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又會變成一隻香西啦。嗱，剩翻30份。如果你唔想做臭西嘅，想做香西嘅，我哋喳淋嗱咁樣，然之後咧就黐鳩實住佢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咧就係孖煙通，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我哋我哋嘅秘密花園，我哋嘅秘密，你係個三角位，係我哋嘅秘密花園，然之後咧仲用呢度對準我哋嘅秘密花園，然之後咧我哋走路嘅時候同埋坐定嘅時候咧，個窿咧就會打開咧就會斜，我哋磨下咧嗰啲藥氣咧就會飆咗入去個窿嗰度，然之後咧圍繞個窿咧就會撒下踩下，好似啲噴霧器咁樣噴下，咁咧就會將呢啲嘢咧唔好嘅嘢噴到咧有啲人黃撳撳嘅，有啲話黑嚟騎嘅，有啲人咧就聲煙臭嘅，然之後咧好似噴毒咁樣咧噴晒出嚟咧，然之後咧你就會好翻嘅咯喎，然之後咧，我哋2號連接咧係洗隻西仔嘅喎。嗱，我哋一邊咧就用呢嚿噴霧器嗰嚿嘢咧，就攻上去攻我哋嘅蘭西啊。我哋蘭西咧就會變成可能好西之後咧，我哋平時咧沖涼嘅時候唔好放過佢喎。我哋有個千葉玫瑰，如果你西巢啊有西巢啊，然之後咧又有啲尿素啊黐喺嗰啲西毛嗰度嘅，我哋就用呢個千葉玫瑰同我洗時濕個千葉玫瑰唔喺度啊。阿梁仔你有冇洗開嘅可以展示一下嚇，好好用嘅滋潤啊，68蚊一支，68蚊一支嚇。我老婆要。